和事佬，你哋繼續跟個救護車。我哋去邊啊？返醫院。我哋去邊度啊？我哋跟。我事佬有冇事？攞出嚟啊！前你唔好成日食個猛姜咁咯。我梗係猛啦！我記得同佢 kiss 啊！你對唔對師傅啊？到底我仲要睇幾多份報告？今次係冇威水啦嚇，輪到你啦！咩料啊？好肚餓咩？就快放宵夜㗎啦！醒啲！唔係個問題係我冇諗過咁大聲。